各位網友，哇！見到呢個畫面，冇錯嚇，小弟咧又有新嘅系列節目啦，今次勁！請嚟呢個可以話近排香港財經媒體界嘅當紅炸子雞。唔好咁講，唔係喎，邊個節目阿冇凡哥，Yumi 姐，唔係邊個節目冇見你啊？我見哇，即係你即係基本上係冇乜邊個主持你冇拍喎，基本上係冇乜邊個頻道冇出現咁滯喎。係嘅，好似係嘅。啊唔係，有啲佢特定嗰啲長工嗰啲主持咪唔會有我咯。啊，OK，即係你係散打王咁樣。係啊係啊，OK，冇錯。所以咧，即係我哋都要 follow the trend，即係好似呢個 AI trend 咁樣。咁所以我即刻咧就冒昧啊嚇，咁啊即係都係試下可唔可以邀請阿 Yumi，即係一齊合作下啦。我完全都冇正式冇見過添啊，直情係。冇啊冇啊。節目有冇合作過？係啊。冇啊，係啊。嗱，頭先咪話我啱啱轉出嚟做 freelance 嗰陣時，我有去過荔枝角，你哋以前嗰個 studio 嗰度嘅，但係都冇見過你。係冇錯，神隱咗，係啦，咁所以咧就好開心啦，thank you Yumi 啦，咁啊就應承我哋試下合作下呢個系列，即係我係幾想試下 regular 啲嘅，咁點解咧？就係陣間都會介紹下啦，雖然我諗觀眾就好認識阿 Yumi 噶啦，應該認識 Yumi 可能仲多過我，咁就因為咧就 Yumi 就算係轉跑道嘅，即係譬如我哋之前好熟悉 Yumi 就成，譬如電視見到你啦，即係資深嘅財經主播啦咁樣，咁後尾咧就算係做一啲偏向 research 嗰邊啲嘢。然後 research 方面咧，仲要係專注一啲 tech 科技嘅嘢。哇！咁呢個就幾特別啊！咁我諗亦都係可能其中一個原因，點解你而家即係可能咁多節目會揾你幫手，就係因為我哋好渴求呢方面嘅資訊啊！嚇，即係你話即係又比較集中去講美股啫，我估。係而家啲嘅。頻道都會開多咗美股嘅節目，有真嘅。係啊。咁但係咧就即係唔係即係你仲要唔係普通美股啦，你仲要美股裏邊即係最重要嘅一個 tech 呢個範疇啦咁樣。咁所以咧就我諗都好嚇，都好即係我哋會唔會可以定期咁 update 啲資訊？因為譬如我聽 Yumi 其他節目啦，其實都幾深深地嘅，我都覺得即係都幾係啊，酸係㗎，咁我覺得係啊。咁即係要淺白啲喎。咩再深啲？我以為再即深啲。係我咁嘅腦都可以睇得明嘅嘢，應該都好淺白。我話你太過謙虛啦，OK。咁所以嗱，呢個系列咧就暫定嘅。其實即係其實呢個名咧就係阿 Yumi up 出嚟嘅。咁但係我又好同意嘅，即係我覺得呢個 AI 係第四次工業革命嘅嚇。我姑且呢個系列咧，我就當係就叫做 AI 第四革命嚇。咁我哋咧就我希望每個月約到阿 Yumi 一次啦。咁然後就我哋每個月 update 晒一啲嘅財經資訊啦。其實唔夠嘅，講真，即係你要 update 就日日都有嘢發生。係啦，咁但係我哋咁樣試一試先啦，咁樣。嗱，咁呢集節目呢，就本來呢就係下個禮拜先錄嘅，咁但係即係按捺不住啊，即係要即係快，即係有勢就要快，咁所以呢，有咩 trigger 到你咧？我想知。即係可能見到你喺其他頻道出現呢，我可能唔抵得。我以為喺 Intel 單嘢 trigger 到你添。唔使 Intel 嗰單反而唔係太重要，係啦，即係咪見到好多新聞咯嚇，即係譬如 OpenAI 啊、AWS 啊咁樣，咁我就覺得哎呀快啲約啦，下個星期又唔知發生啲咩事啦，係咪？下星期又減息又成咁樣，咁所以咧其實今次 Yumi 就捱義氣係啦，咁就褪早咗。有 slot 咧，咁我哋就快脆就錄咗呢節佢咁樣。咁呢節嘅安排咧，嗱之後咧我未 confirm 嘅。咁但係譬如呢集裏邊咧，就嗱先由小弟嘅 Patreon 就會開播先，係啦，就會優先觀看嗱，因為我錄音時間就今晚就冇美股焚化爐嘅嚇，咁Patreon 就會優先啦。咁之後咧就會喺焚化爐啦，即係 Regular Finance YouTube Channel 啦，同埋我財富 BB 班嘅 YouTube Channel 咧就都會上載嘅，係啦。咁感謝各位網友嘅支持咁樣。好，咁咧就開心啦，即係阿 Yumi 好彩你 blur 咗個背景，如果唔係我驚會俾你後邊嗰個走鬼咧分心。哦，係啊，我而家喺公司嘅雜物房。我公司嚟㗎，原來我以為屋企。因為我而家呢度晏晝啊嘛，咁費事會議室，即係我呢度有兩個會議室，但係好似霸住咁樣咯，唔知人哋會唔會突然之間有嘢做噶嘛，所以就喺個雜物房嗰度做節目。我通常都係嘅，即係我自己一個冇理由霸咁大間房啊，所以我咪用個會議室，唔係用個雜物房先。我可唔可以幫你清除後邊啲雜物啊？可以啊。
你係咪可以幫我做到㗎？嚇，唔係我講笑嘅，唔係你呢個真畫面嚟㗎嘛？你個真畫 blur 係咯，真㗎，唔係真係幾個酒櫃啊！係咯，係我幫佢清咗得唔得？因為大老闆好中意，唔係同埋都有啲客會上嚟啊嘛，咁都會飲下酒咁樣，佢哋咯，我就唔呢喺度啦。啲就係最理想嘅工作環境。我以前 studio 都有酒櫃，我唔知啊，不過冇啦，而家就唔喺上環嗰度啦。以前都買過。好啦，我哋唔好講廢話，一講就喂，我想問多少少先，即係第一次認識傾偈做節目呢。嗱，即係頭先所講啦，即係你就算係轉跑道啦，喂，可唔可以分享少少呢？即係中間有冇咩掙扎啊、唔適應咁樣呢？好多，最初好多唔適應，同埋咁好簡單講下點解會突然之間會接觸咗 research，即係呢一個工種啦，可能係我 slash 嘅其中一個範疇咁樣，因為我係2020年疫情嗰個年份，跟住突然之間黐咗線咁樣就辭咗自己份工，嗰下裸辭嘅。哦，因為太辛苦， OK 跟住裸辭，然之後就諗住我唔休息下，然之後跟住就諗下，啊會唔會都有機會接下 freelance 咧？即係因為呢幾年其實都唔少同事都係咁樣轉跑道啊嘛。咁但係我就比較隨遇而安啲，即係比較即係俗稱比較懶啲咯，即係唔知道自己做乜嘢。咁所以就不如休息下，跟住又有啲頻道去揾幫手喎，咁做下。咁直至咧，本身係做嘅時候咧，係港股嘅 focus 比較多啲嘅，即係本身電視台都係講港股多啲啦，即係嗰啲陳太啊、李師奶打上去嗰啲都係問港股噶啦，都有 cover 美股嘅，但係比較係macro 啲啦，又或者係行業嗰個大趨勢多啲咯。即係例如嗰陣時 K 寶啊，會做得比較多啲，因為我長期都翻嘢嘅 K 寶嗰陣時咁樣，主要就即係睇翻美國嗰邊多啲，但係就唔係好深入嘅嗰陣時，坦白講。之後跟住做節目期間咧，咁有一次就我其中一個嘅節目嘅嘉賓啦，係一個基金經理啦，跟住佢就有一日就同我講就話：喂，既然你即係成日都做咁多功課嘅，即係為節目。係啦，或者為唔同嘅節目都做咁多功課嘅，咁即係佢有陣時會見到我即係啲篤屎㗎嘛。我咧就好傳統嘅，我就好中意手寫，因為我成日覺得手寫我睇完啲嘢我先入到腦咯。係啊，呢本你係咪都係咁覺得啊？天才秘笈嚟啦！啊，好正喎呢本嘢。寄本俾你。我寄本財富 BB 班嘅記事簿俾你啊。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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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陣間俾個地址你。係啊，咁係請講繼續。我就環保啲嘅，就係即係攞啲 A4 紙後面咧，係啦，白色嗰啲係啦，咁就去寫咯，係啊，咁初時就一沓咁樣就碌住去做節目咁樣，咁嗰位基金經理嘅嘉賓就話：喂，咁你有冇興趣？不如試下即係嚟我公司嗰度去學下嘢啦，咁同埋你嗰啲功課唔好嘥嘛，咁即係佢又覺得我啲功課係對於佢哋嘅。research 啦，或者係大家去傾嘅睇法啊嘅時候啊，投資嘅唔係話建議，不過純粹係嗰啲嘅個或者行業係啦嘅分析咧，可能都有用咧咁樣。咁我就都諗咗陣間，因為始終我係讀新聞嘅，即係唔係讀什麼金融，唔係讀什麼係啦，咁我都諗咗一陣啦，但係又覺得其實做幕前其實都唔做得耐噶嘛，即係始終都有即係老啊，跟住有你影后嗰啲 friend 好多即係主持界好多市場供應噶嘛，咁都要為自己之後打算下嘅，咁所以就嘗試下，但係嘗試嘅初期係極度痛苦嘅，因為咁你金融底，你經濟底就話啫。我連好簡單，即係如果要揼，即係開頭要去學點樣去揼 DCF 嘅，跟住咧連 Excel 好簡單。其實喂做新聞使乜用 Excel 啫？Formula 唔識喎，成個讀書真係讀書。大學嗰幾年真係冇接觸過喎，最多咪用 Word 同埋 PowerPoint 啫嘛。以前讀新聞係，所以嗰陣時。我就係咁問Casper 嘅，最就腳係啦。嗰陣時仲同佢做緊摸杯底節目嘅，咁所以就係咁問佢啦。講笑嘅，講笑 Casper 唔好嬲，你知佢又好紅啊嘛，而家唔敢得罪佢大佬。勁啊，總監啊嘛，所以咩總監？
佢 title 係總監啊嘛，係咩？所以哇就，OK，係啊，就 keep 住咁樣問佢啦，即係都會問啲初頭 basic 嗰啲嘢嘅，即係例如即係可能分析，可能口講咁，但係去到真係落手去做個 spreadsheet 啊，去點樣去計數嘅時候咧，又會係點樣咧？咁啊 Casper 都俾到好多意見我啦，同埋可能係我做節目前咧，即係即係好似我哋啱啱開 Skype，然之後喺度閒談完之後先至開波啦。咁嘅時候咧，可能我特別係對博士嘅節目咧，跟住開頭咧就嗌嗌聲，唉，即係點咧？佢係好明顯見嗱，博士即係睇人係好係好準噶嘛。佢見到我成個揼樣上身咁樣，係啦，就話你咩事啊咁樣。我話哎呀，啲 Excel 真係好煩。你係喺 Q 台嗰度嘛係嘛？Q 網台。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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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誒唔開有台名啊。哦，係啊，冇所謂，呢個歡迎開，不過你就你啦，係啦，OK，繼續。係啊，咁就因為我係工作段時間，即係睇下自己個時間分配嚟到去睇下自己嗰啲嘅節目 schedule 係點。咁我就係咁一邊喺度睇緊書啊，學緊嘢啊，嘅時候咧，咁咪要準備去做節目，然之後，唉，好似未搞掂，唉，真係點咧咁樣。咁啊，博士都好好嘅，佢又 send 咗啲好基本嗰啲 Excel 嗰啲嘅即係網上面一啲但係我發覺嘅。準備好多之後，同博士都未必有用喎啲資料。我唔係，我放我自己哦啫， ，OK，OK，OK，即係佢知我做緊乜嘅，咁所以就放我自己因為都準備要交功課，哇！要交份 DCF 真係好恐怖，對於我嗰陣時嚟講好恐怖有時。而家我少做咗，因為而家好忙，係。就全部都喂，係我但係我想問問咧，同事做嘅。嗰時你話個 game 經理，即係譬如個嘉賓啦，咁見到你啲功課，咦，真係都好似幾好喎。咁但係你即係你嗰時個節目係已經係唔係以前嗰種新聞報導節目啦，係要牽涉分析嘅節目。比較 in depth 啲去傾嘅，同埋因為通常嗰啲嘅節目咧就會 base on 係個嘉賓想講咩咯。咁其實佢嗰陣時淨係俾咗啲 keyword 我，跟住就到時開波講咁樣嘅。咁但係我就按住佢啲 keyword，然之後咪做下但係嗰啲功課都應該咁樣係 qualitative 多啲噶嘛，係嘛？即係冇咁多計數，可能你講係係啊，啦，即係背景啊、係係業係係。務啊、係啦、競爭力啊冇錯之類嗰啲。冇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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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OK，係啊！但係傾嘅過程之中都會滲少少，即係我嘅諗法咁樣嘅。咁我又覺得呢個係我跳出嚟唯一都可以可以表達到自己咯。因為以前電視台唔可以噶嘛，係長期保持中立，同埋只可以 QA 啊嘛。係係啊，明咁所以呢個都一個好大嘅挑戰，同埋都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非常好嘅得着咁樣。咁嗰陣時係啦，我仲記得開頭交功課嗰陣時，咁睇完啦，啊，仲有啊，因為 Bloomberg 機咧，嗰啲嘅入嗰啲嘅 shortcut key 咧，同以前做新聞嗰陣時用新聞都用 Bloomberg 機嘅，但係完全好唔同噶嘛，即係以前新聞。係啊，以前新聞就係着重咗喺 news 啊，嗰啲比較多啲啦，同埋其實佢所買個 subscription 入面嗰啲掣咧開放嘅程度都唔同啦。咁去到金融公司嘅時候，其實係需要分析嗰啲嘅用途多啲嘅。咁呢度我都問咗好多博士點樣撳，所以佢都幫咗好多，所以係咯，多謝佢哋佢同埋 Casper 兩位咁樣。咁後來咁樣揼咯，嗰陣時哇，真係〜我係用咗差唔多3-4晚嘅通宵，真係開通宵，然之後可以做到天光6點幾，然後瞓2個鐘，跟住又要返工啦咁樣。係啊，然之後先至要交功課，係啦。咁當然交功課都係大家我哋好 OK 嘅，即係因為個人比較少啲啊嘛，咁所以就基金經理連埋其他同事咁樣一齊去研究我嘅功課，我盤數係點樣。不過大家佢哋傾向即係後生嘅，即係我同事傾向後生嘅，咁所以平時喺 office 嗰度，即係有啲咩事啊，或者見到啲咩正嘢啊，或者睇緊啲咩嘅即係分析嘅文章，又或者人哋嗰啲嘅 news 啊嗰啲，咁我哋都會嗌出嚟嘅，所以都 OK 嘅，冇乜太大壓力嘅，係啦，反而就學到好多嘢。咁但係開頭都美股嗰度咧就唔係太專注喺科技先嘅，即係都乜都有啦，係好多隻，即係哇一個 portfolio
幾廿隻。咁同埋我哋嗰陣時冇咩特別分別，咁所以同埋我嘅角色即係 research 啦，咁 suppose 咩都要做 research 啦，咁所以係要做幾廿隻股份嘅 research。咁開始嗰陣時咧，就對於美股嗰個認識，即係個股或者板塊嘅認識咧就深入啲啦。然之後我仲記得嗰陣時，因為我轉跑道係疫情啊嘛，然之後後疫情嗰陣時咧，其實半導體行業都係好勁噶嘛，因為加埋個供應鏈嘅問題啦嚇，而積單跟住啲搞到咧盤數好似好大咁樣啦，但係結果咧跟住股價咪大跌落嚟嘅，即係除咗什麼元宇宙爆煲之外咧，其實係佢哋嗰個 double booking 嘅事，咁嗰陣時台積電都係賴咗嘢嘅，係啊，我係有經歷過呢樣嘢，所以嗰陣時其實對於元宇宙嗰陣時，我哋都有去睇啦，但係即係得啖笑嘅，尤其是嗰陣時見到阿朱生Meta 朱生嗰個 Horizon 嗰張相，唔係嗰個圖嗰度唔係相添啊，嗰個好近乎係小畫家畫出嚟嗰張圖咧，咁得啖笑啦。咁同埋嗰期元宇宙又會撈埋 NFT 啊，當然我個人 OK crypto，但嗰陣時係我只限於係 Bitcoin 同埋以太幣啦。但係嗰陣時係撈埋其他好多唔同嘅幣種㗎嘛，又一次過咧喺嗰陣時係好興起喎。咁然之後去到元宇宙爆破，連埋成堆半導體股份都大跌落嚟嗰時咧，咁我哋自己都有做過個檢討嘅。咁就真係可能係成條供應鏈嗰個嘅 fact check 啦，又或者嘅研究啦嚇，都我諗都同佢哋自己啲企業可能犯咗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因為嗰陣時我諗好多唔同嘅行業，唔單止半導體、零售都係啦，就係其實個需求係好大，因為其實你 supply chain 嘅問題，啲貨好難去落到去個 end user 嗰度咧，咁佢咪要加單咯，係咁吹中游，跟住中游又去吹呢個嘅上游。我記得呢個係有一個嘅 theory 係咪叫 bullwhip effect？我唔係好記得個名。係，咁所以嗰下咧，可能我哋係我唔係話其他人嚇，我自己做 research 嗰陣時都比較可能 focus 咗喺中上游多啲。咁 end user 就覺得應該 demand 冇乜問題啊咁樣，咁嗰下呢下忽略咗，然之後吸收咗經驗，就應用喺今次呢個嘅 AI 行情嗰度咧，就會。一來今次其實都好唔同啦，因為 AI 個 application 都多咗好多嘢睇啦。咁二來其實都呢方面喺 end user 嗰度都做多啲功夫咯。咁希望成條產業鏈由好上游去到呢個 end user 嗰度，都全部都要 check 清楚晒，係啦，咁先至去計條數出嚟咯。哇！正，同 Yumi 做節目我都唔使講嘢，呢個同一專業主持即係做節目真係好舒服。幾有同感嘅就係咧，你話由譬如做主持，咁其實你係默 QA 啊嘛，其實你係冇乜個人嘅少少牽涉個人意見就冇乜嘅。因為我以前我都係網台嗱，雖然我又唔係一個專業嘅主持啦，或者專業媒體出身啦，即係我做網台我都係主持出身嘅。咁然後去到機緣巧合咁樣啦，即係去到而家呢個咁嘅自己孭個節目咧，其實都好唔慣。因為不嬲都唔係話要有開投資建議，雖然而家都唔係話都好有咁樣，咁但係都要適應啦。第二，你係答咗我個問題咧，就係因為我即係各位網友你嗱成功啊，真係有原因，即係苦工呢啲嘢咧，即係我哋有啲就會睇，即係做過就會知道咯。因為譬如你話專業主持轉去做嗱，我冇貶義啊，即係譬如轉去做推介做輪候牛熊證，我哋見過唔少啦。跟住又或者係做開 research 嘅轉去做主持，亦都有啦。其實主持轉做 research 係難嘅，因為即係頭先就講咗，你唔係讀嗰範噶嘛。即係譬如你本身個底唔同。係啦，個底唔同啊。跟住你做嗱 research 嗰啲真係硬滾滾。頭先你又講晒啲 keywords，即係譬如 DCF，即係為做即簡單再簡單啲就係你計個 valuation 啊嘛。即係你要計間公司值幾多錢啊？有咩價值？哇！呢啲全部都係硬滾滾收入啊、盈利啊、margin 啊、debt 啊咁樣樣。哇！咁即係我想知你點樣去經歷過呢？哦，原來就係努力苦工。點解你會唔會做咗覺得喂，其實我點解要咁辛苦呢？點解要再讀個書咁樣呢？等你有興趣。其實都未真係完全好似讀過書。哇！人哋嗰啲讀 master 嗰啲我好佩服。我曾經有一刻都諗住，即係喺休息嗰段期間，我都諗住去讀書。哇！但係太貴啦。係，同埋好辛苦，好辛苦。喂，好嗱，頭先咧去到後期咧，話 Yumi 即刻入正題啦。講起嗰個 AI 嗰個
cycle 嗰樣嘢咧，呢個都係我覺得我哋譬如探討今次呢個 AI 發展一個好好嘅入手點嚟嘅。因為頭先你講譬如疫情嗰期咧，咪好多嗰時 tech 嘢啦，嗰時未興 AI 啦，嗰時興啲咩 SaaS 啊嗰啲乜嘢啦，或者係中間元宇宙啊、NFT 啊、OK 嗰啲嘅 software application 喺度炒，就或者嗰啲總之你喺屋企做嘅嘢，嗰啲相關嘢都炒爆咗啦，即係 Zoom 啊，係咪屋企做？因為後疫情啊嘛，係啦同埋嗰陣時都仲係 work from home 啊嘛。係啦係啦，頭先你講嗰個我唔知咩 theory 咧，但係我隱約理解似係打邊爐落單咯，即係佢係唔嚟你係咁落單。係我係咁落，點知原來哇嚟咗10碟係啦肥牛過嚟喎。冇錯，即我係理解到咁嘅情況咁樣。咁去到而家咧，有啲人就認為嗰個係，即係有人認為半導體有個 cycle 嘅。咁譬如後疫情即係當係2021左右啦。咁去到22年咪冧咗鑊嘅咁樣，咁又撞啱加息咁樣。咁今次有人認為嗰個半導體 cycle 就由22年開始，咦？去到而家又差唔多頂咯喎，咁樣會唔會成個 AI 個發展係停㗎？喂，而家啲估值去到咁高，嗱又配合第二個理論就係所謂你冇理由連季都有1倍增長理論啦。OK， 係啦，你冇理由你終會唔會個增長會放緩㗎嘛？我想係啦，即係你哋嗰個業嗱，貴同平咧，又或者 PE 咧。最近唔係最近，我覺得一直都係苦惱一個問題，即係 PE 就係 price 同 earning 啊嘛。即係如果個 PE 係消化係由邊度去驅動咧？你由個 price 去驅動，同由 earning 去驅動，喂，成件事好唔同。係冇錯。嗱，price 去驅動，即係你本身你自己企業有問題，定係你行業問題，定係你成個市場有問題？咁但係如果你由 earning 去消化嘅話，咁就正啦，因為你個 earning 嘅增長係可以消化到，去提供一個 cushion，令到咧個股價可以繼續去翻之前嗰啲位，然之後你再可能你個 PE 再高嘅時候，跟住你個 earning，然之後再消化啦落翻啦，跟住再咁樣上升嘅時候，咁呢個係件好正嘅事。係啊。我就覺得，點解大家成日講貴平，但係點解唔諗下之後個消化嘅能力問題？我講白啲啦，就因為大部分唔係好多啦，唔敢講啦，即係好多都係用俾個價格去影響咯。但係呢個又唔怪得嘅，即係大家都係炒個價多過炒嗰個行業，或者唔係多過炒嗰個 business 啊。即係香港講真，打得電話上去問嘅大部分都比較心急啲啦，係咪先？好少人打上去問，我想長線買20年。呢隻可唔可以？我想價值投資買20年咁樣，即係好少咁問噶嘛。通常都係問，喂，上望幾多啊？幾多錢走啊？即係咁樣噶嘛。但係其實佢都揸20年㗎啦。佢被逼揸咗20年，佢冇諗過要揸20年。咁啊你最好例子咪 Nvidia 咯。嗱，即係如果大家做少少功課，譬如 Investpo 幾好啊，買下廣告先。咁然後你將佢嗰個PE 拉，即係 PE 同埋價格或者 earnings 一幅圖去睇，佢 PE。冇乜點變喎，即係股價升咗19幾倍，個 PE 都係40啊、50啊咁上下喎，就係因為佢盈利都係增長幾十倍咁樣咯。咁就係 Yumi 所講個情況。咁但係頭先嗰個憂慮就係話，個 AI 半導體係啦，即係會唔會又出現嗰個打邊爐落單嘅現象咧？就係大家而家瘋搶 Nvidia 晶片，你又買我又買，大家爭住買咁樣。2年之後通街都係啦，係咪先？即係你又有我又有咁樣。你哋行內點樣去 evaluate 呢件事咧？因為首先我哋 realize 到當然就講翻2年10月就係嗰個 OpenAI 佢個 ChatGPT 就公開俾公眾使用啦。我就11月就開始知道呢件事，跟住我嗰陣時仲喺自己 Facebook page 嗰度就問，喂，我入唔到去喎，因為佢只係限於美國啊嘛。咁我諗住VPN 搞掂啦，唔得，佢要美國嗰個電話號碼係啦。咁我就喺問人，有冇人入到去啊？可唔可以借俾我啊？有冇人試過啊？感受如何啊？咁樣。咁我點解會知道呢樣嘢？就係睇即係外國，即係睇Twitter 即係 X 啦，嗰個啲人分享啦。再你喺台灣咁，台灣嗰邊好多猛人噶嘛，好勁人噶嘛，咁我都見佢哋有分享佢哋嗰個用後感係點樣，咁所以我自己好奇又想試下，咁但係奈何真係用唔到啦，去到而家都用唔到啦嚇。咁而嗰陣時，跟住我哋大家同事之間就發現咗，就開始係咁睇啦，即係開頭嗰下都
覺得係觀察下先，因為喂會唔會係啲人即係你知有新屎坑咁樣問兩句咁就完㗎啦嘛。咁所以其實我哋一直等，咁去到我講我自己啦嚇，因為我自己本人係有持有 Nvidia 咁樣。咁去到我自己嘅時候咧，係去到嗰陣時23年嘅3月。因為每一年嘅3月份咧 ，Nvidia 佢都有個 GTC 嗰個嘅產品發布會㗎嘛。咁而嗰下咧，我就見到，咦，真係成個ecosystem，佢個 ecosystem 嗰陣時未完全揼好嘅，即係佢而家已經係軟硬件兼備啦。咁但係嗰陣時都仍然係傾向硬件嗰邊為主，而硬件嗰陣時當然大家就會覺得黃昏好 sell 啦嚇，佢不嬲都係㗎啦。咁但係佢嗰陣時咧已經講緊嚟緊 AI 個路線圖，which is 其實佢呢個 AI 嘅諗法咧，唔係22年10月有嗰個 ChatGPT 嗰陣時先開始嘅，佢都有解釋到就係即係都睇咗好多年，然之後大家研究咗好多年，終於有用武之地啦，咁所以就開始出一啲嘅新嘅產品去配合翻嗰個算力嘅需求啦。我睇完之後咧就覺得，咦，好似成個 AI 路線圖出咗嚟啦。咁點解會有咁嘅感覺先啊？有感覺，然之後先再慢慢去做 research 啦。就係佢對於 AI 嗰個嘅硬件上面咧嘅需求咧，其實唔係22年10月當 ChatGPT 出咗嚟去公開使用嗰陣時，佢先至哎呀咁個 GPU 就掟俾你用，唔係咁樣嘅，即係都已經係好一段嘅時間啦嚇。咁佢就而家終於有呢個 GPU 嘅用武之地啦，再配合埋佢嗰個 CUDA 嘅軟件系統咁樣啦嚇，咁同埋開始係出啲嘅新嘅晶片咧，其實係比較着重咗去 data center 嗰方面嘅發展，多過喺 RTS 嗰個系列嗰度啦。開始佢講嘅嘢，咁所以RTS 係大家打機啊嗰啲啦嚇，咁所以咧嗰下就個感覺嚟啦，不如買咗先啦。我自己啫，係啦，咁之後咧就慢慢。如果你3月應該係300-400嗰時。分拆前200尾咯，係啊，係啊，我繼續，冇咁低調啲，係一股啫，OK，係啦，係一股啫，冇講誇張，係啦，咁再慢慢去做 research 啦，然之後我哋都開始係比較 focus 咗喺科技啦，科技然之後點樣去再慢慢收窄去 AI 都係個過程咯。咁都即係好多謝，即係因為同事比較後生啲，咁所以咧即係對於科技嗰個嘅熱情咧都係相當之有啦。咁就慢慢一齊去發掘啊，去傾啊。係啊，我哋每一日嘅朝頭早都會開會，咁去分享下自己嘅睇法。所以咁呢度有 brainstorm 喎。咁咧而一個好對於我即係只係新聞係底嘅人嚟講咧，你唔好話金融啦，科技對於我嚟講其實都應該係一頭霧水，所以我係女仔係咪？正想問呢樣嘢啦，雖然男女我哋撇除先 ，OK， 即係因為我就正想問，因為頭先你話有個感覺啊，跟住開始做 research， 呢個態度超好，超好，有時就係咁樣，即係各位網友其實留意身邊事物咧，因為美股係包羅萬有嘅，即係我成日都講咧就話你識一飯咧。你或者你有一飯熟嘅話咧，你係不妨睇下嗰飯有冇啲咩股票，即係譬如話 luxuries 啊，之前炒過啦，即係譬如你做地產嘅 REITs 啊，你係做你係醫護嘅嗰啲 healthcare 啊，總有一樣嘢係好鬼勁嘅，就算你係做電工啊，電力不知炒得幾勁，咁但係做 luxury 都 OK 嘅，真係我 OK， 我哋揾集備註去講，但係你真係做 research 就真係難啦，嗱，即係譬如頭先講下你科技嘢咩，頭先你講嗰堆嘢，即係初時咩 Blackwell 啊、Hopper 啊、CUDA 啊，喂大佬全部technical terms 嚟㗎，即係嗰陣時 A100先咯，我入去嗰陣時應該 A 嘅，係 A 先。喂，你點去理解呢啲嘢咧？即係但你本身對 tech 唔係話好熱衷嘅，定係鬼識咩？你見我每一次開直播 set 機嚟緊，仲要自己開埋嗰個 live 嘅 panel， 要自己 up 嘢，我都唔知點解。即係我對於你得好快喎，快過追擊風好多。係咩？快佢18倍。係咪一邊飲咖啡一邊 set 啊？佢有攤住嚟 set 啊！佢人嘅問題係啦。喂，係啦，你點樣去接觸 tech 呢樣嘢咧？即係踏入9月，財富 BB 班已經成立7個月啦，真係好多謝各位 club 友支持。呢7個月裏邊，除咗3小時嘅講義、8集嘅財富論壇，仲有近40集嘅補給堂，加埋製作超過60集嘅內容。
亦都推出咗第一份嘅財富 BB 班紀念品記事簿，答謝大家。如果想知道最新嘅課程消息、節目資訊、club 有問題嘅內容分享，馬上訂閱財富 BB 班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埋我哋嘅社交媒體平台。今日開始理財投資。